語文滿月唔着衫，咁熱啊嘛，咁唔想着住身水身汗咁樣跑咁樣，埋洗少件衫啦。咩問題？唔着衫做運動有咩問題？又唔係唔着褲。即係如果你喺自己屋企又閂埋晒啲門窗，你中意點樣都冇問題嘅。真魔圖也屋企算係私人地方，所以唔可以話你錯嘅。係咯，冇咩問題。好似 OK 自摸，哇好大哦，走翻咗。你唔係開實寫，因為我直播嗰陣係開緊 Live 2D 噶嘛，我又唔係開緊真人，咁有咩問題？玲果然係失卡幽嘛。咩嘢失 ？Angus 之前見過類似漫畫。咩嘢類似漫畫？真魔圖也唔緊要啦，你冇聽過咩？嗰啲新聞主播上身西裝下面其實我聽咗啲乜嘢？我聽咗啲乜嘢？一會doing麻將，我冇得立因為係咪剩翻幾隻牌啊？係咪最後一回係冇翻3隻牌，係咪冇得立食咁樣？我變咗冇聽牌添，可能我又喺度打安牌咯。真魔圖也做咩淆底？我淆底啊，係咪啊？我想打安牌啊，已經出衝係咪？咁但係唔需要為咗個1000點而做啲咁冒險嘅事啦。你哋啲筆都有2番啊，一隻筆有2番啊，一張都冇啊。no， 冇晒筆啊！費率應該係咪俾個排山吞咗？應該係俾排山吞咗，一係有人揸住2隻。玲好彩冇打西。呀啤！真魔圖也早知唔貪清一色。等陣，清一色個色字會 trigger 呢個。我明明應該係要呢個擺落例外嘅喎，即係清一色啊、乜一色啊呢啲應該要擺例外嘅喎。語文滿月 HKO 馬號清一色色。清一色色咩嘢？啊 by the way， 我嗰個 Discord server 個禁書區原本係叫做清一色噶，因為我唔記得係咪語音叫做混一色啊。Angus 按呢個規律係咪可以開個綠一色專門放史力加色圖 LUL？ Oh no！ 點解要史力加色圖？咁字一色係乜嘢？真魔圖也玲色情語一色咪車文。Oh no！ 等陣我哋嘅頻道好唔健康。語文滿月，今日我哋知道奇奧馬除晒衫直播。我冇除晒衫直播好冇？唔好亂講，至少都會着褲好冇？我唔記得咗邊個大 V 係話自己開台唔着衫喎，跟住爸媽係話你係咪做緊 R18 直播咁樣？啊係邊個我唔講啦，我驚俾人檢舉啊！除衫直播 YouTube 準備中，除衫直播而直播內容係打麻雀，咁咪即係脫衣麻雀。又係喎，但係脫衣麻雀唔係虛擬脫衣啫咩？你會係個 Live 2D 喺度除衫，你自己又除衫咩 ？Angus 野球拳。Oh no！ 真魔圖也有啲人可能中意咁玩啩。咁我就唔知啦。究竟 V 玩野球拳可以玩啲乜嘢？你點解無啦啦要玩野球拳？語文滿月，奇奧馬個 live 2D 呃人。我個 live 2D 啱乜嘢啊？係除唔晒嘅，我 2.0 要唔要整除啦？What？ 你嗰個笑得好奸啊！你嗰個啊！快啲走人算。我拉實。真魔圖也，我哋一齊揸乾呢個魔法師仔。等陣，點解係變咗榨乾我？玲好卡幽 mark Oh no！ 冇咁易俾你榨乾嘅。榨乾好色啊！語文滿月，仲要榨乾人，真係好色好色。唔係我榨乾人咯，係佢哋想榨乾我咯。Oh no！ 俾人榨乾啦，係咪 ？Oh no！ 你真係要榨乾我啦 ！Oh no！Oh no！ 係咪應援啊 ？OK， 我唔講嘢啦。塊面笠晒瞓喺度，圖也喺度 P 手勢自拍嘅畫面。
Oh no！ Zero Ling, nice Kyoma Bling. 貼低佢係咪 Kyoma 俾圖也揸乾係咪？多謝指教，多謝520，多謝圖也。語文玲，多謝指教，唔着衫直播。我冇唔着衫直播咯。00@Angus 下劃線 CLC 揾日得閒嘅話可以試下畫。Oh no！ 你哋真係想畫我俾人揸乾嘅圖啦〜